Hello，咁多位觀眾，差唔多開 show 啦，望下台邊嗰支咪，係啊，係我講緊嘢啊，係咪個個手上都已經有應援棒咧？揮動下俾我睇下，啊，唔錯唔錯，未拎嘅話咧就快啲拎翻一支啦，一陣咧記住揮動佢嚟支持台上嘅超新星啊！好，我收工先啦，遲啲見，拜拜。拜拜。收工啦。各位觀眾，劇場範圍內請勿吸煙。節目進行期間，請將電話等響鬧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拍攝時，請勿使用閃光燈或其他發光裝置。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efrain from smoking inside the theatre. Also, kindly set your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to silent mode. Photography and videography with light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show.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观众，剧场范围内请勿吸烟。节目进行期间，请将电话等响照装置设定为静音模式。拍摄时，请勿使用闪光灯或其他发光装置。谢謝合作。Alright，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山頂嘅現場。我係今日嘅 MC Donald，你哋好 ，Hello。不過今日我唔係重點，在座每一位現場觀眾咧先至係主角，因為你哋每個人手上都住舉足輕重嘅一票啊，造星就靠晒你哋啦。事關係咪今年出嚟嘅最終強者咧，係經過海選出嚟嘅喎。咩海選啊？就係海洋公園咁多精英入面挑選出嚟嘅，當中包括有動物、同事、保育教育人員，甚至乎我哋嘅高層都係份參與嘅。參賽者人數都係2000人咁多嘅。等陣你睇晒咁多位參賽者嘅演出之後咧，再揮動你手上嘅應援棒，冇錯啦，就可以進行投票㗎啦。投票結果將會顯示喺身後嘅大螢幕上面。當然唔少得啦，我哋有專業評審嘅眼光。係 pose one pose two。所有大大小小嘅 show 我都睇過，你係普通人定係明星，我一眼就睇得出。Thank you very much。到最後就會選出我哋今日最終嘅超新星。我相信大家好期待同好興奮啦！事不宜遲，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同歡聲俾我哋參與嘅參賽者。夢想成真嘅一刻，一齊見證超新星嘅誕生。3、2、1。我只是想令快你哋快樂，只需要大家
superhero，我夢想好似佢哋咁，幫助到有需要嘅人。真係好偉大嘅夢想啊！咁唔知道最出搞陣又重定嘅200號小紅紅有咩同大家講咧？有冇嘢要我整啊？有冇人要俾我整啊？哇！你做埋仲想整蠱我啊你啊！好啦，輪到你個天后都甜色嘅胡2088介紹下自己。我最中意就係表演同埋送飛啦！我都接得個代我先啦嚇。好啦，輪到200號嘅美雪有咩同大家講咧？有冇見到我塊 mirror 啊？哎呀，美雪咁貪嘅，結果冇塊鏡㗎嚇，陣間幫我哋問下嚇。好啦，輪到1314個津津又介紹自己。我叫做海洋界嘅 C 朗，即係 C 朗。真係好有型啊！好啊，今次就886號嘅大媽有贏到佢啊！我尋晚喺 TV 向海獅學咗佢嘅秘密事蹟，贏硬啦！講呢個傳説中嘅獅吼功。好啦，到最後啦，就係888號嘅得意有啲咩專長咧？ Yo I'm Ducky，當日 on the beat 呀，唔好甩咗你個 beat，俾啲掌聲嘅你周偉先唔該。好啦，呢個時間可以翻去後台準備下一個演出啦，唔該晒。因為嚟緊都非常重要嘅廣告時間。海觀全年嗰啲搶環節嘅娛樂組，即係咧買成日做折扣優惠，即係你點嘅每加950蚊就咁長息金，仲可以換到特別貴嘅豆花換卡添啊！哇！由家姐每個都免費領取豆花，免費真㗎，就嚟4個仲可以揀出紅花加同大盒添啊！所以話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 ，thank you。好啦，翻返嚟比賽現場先啦嚇。好啦，睇完7個自我介紹之後，點解有咁嘅心水㗎嘛？其實佢哋7個嘅表演係非常之有熱誠，而且好團結。我相信佢準備好更好嘅表演俾我哋欣賞㗎啦。邊個玩？邊個係 Queen？今日發生咩事？我知道。咩事？係啊，所以我哋要上台調查。哦，原來評審想上台調查，梗係冇問題啦。大家唔使緊張，我哋身兼多職。你以為我淨係一個 MC？其實我係工作人員。你以為佢淨係一個評審？其實佢係好啦，既然我哋衫又換好，台又執好啦，係時候後台調查啦 ，Let's go！我塊 mirror 啊！一陣係團體賽，我哋不如傾下分組啊！ Mission Arrow 睇睇你，只要集合大家努力，就能逆轉貧危，實行源頭減廢，自己帶個杯仲好啦。仲有啊，記得唔好開咁大冷氣啊！用外賣杯飲嘢，飲完就抌得，真係方便啊！開冷氣就梗係越凍越好㗎啦！飆飆飆！原來係你啊嚇，用外賣杯最夠㗎啫，好方便啊！交翻。自己帶杯咪仲方便。哇！邊個開冷氣開到咁凍啊？家話喺負6度，哈哈都要扣分啊！落到其實開風扇都好舒服啫嘛，係咪？你哋好講啦嚇，頭先係邊個話唔玩壞要 quit 啊？唔好意思啊，花華姐。應該都係走先啊！你哋逐個同我講一次，我唔玩啊，我 quit 啊！我唔玩啊！咩叫逐個作反啊？係咪啊？好啊，冇人肯應啊嘛，全部同我退賽。好啊，係咁。好啊，我個明星夢玩完啦。真係激氣啊！咁我哋而家點算啊？其實嗰句我唔玩啦，我 quit 啦，係我
為我真係好攰啊！講跳舞我又冇津津咁叻，論外貌我又冇美雪咁叻，唱歌又唔及包包好聽，我點努力都唔夠人哋好，我好想放棄啊！其實我覺得你跳舞好型啊，唔好放棄啊！我可以教你唱歌㗎，咁我就教你扮靚啦。只要我哋團結一致，就可以一齊進步，冇嘢可以難到我哋㗎。講得啱啊！表表表，聽到晒啦，冇人知啦嘛而家，夠晒鐘㗎啦，行咗未啊？我得。接住落嚟，即將有 A Team 精彩嘅 band show， 有請德兒、包包同大媽。Catch your breath as we have an exciting band show featuring the Team A. Please welcome 德兒、包包 and Ma. Thank you Team A for such an amazing performance. Now, let's move on to the Team B's appearance. What kind of dance performance will Whiskers, Justin, Greg, and Bobby bring to us? Yeah.
final say 我哋喺晒台面咯喎，點啊？大家投咗票未咧？未唔緊要㗎，因為咧我哋有個拉票機會㗎，OK，所以有請。犀利啊！我一直只聽到佢講咩啊，好勁啊！不過唔緊要，我相信係大家有心水㗎啦。好啦，一齊睇投票走勢先，唔該。好啊，睇下呢個歷史嘅咧，我哋一齊對住份投票喎。都係分唔出勝負啊！唔緊要，等我問下專業評審先。專業評審，你覺得佢表現成點啊？好唔好啊？唔好，唔好，有咩唔好啊？明明佢講足咁好，打咗個彈吉他節目成，有咩唔好啊？唔好分勝負啊！佢哋個做得咁好，直接可以原地出道啦！啊，原來係咁咧，講啲嚇到我咧真係。好，等我問花華姐先，花華姐，你覺得佢表現成點啊？其實我一早都知道佢哋真係覺得好優秀嚟㗎啦，所以頭先我喺後台都係想試下佢哋啫。講邊度嚟？不過咧，我見你哋都咁團結，哎呀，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啊！好多人望住你哋㗎。所以我交或者佢哋一於簽晒佢哋出咗。Yes。